即係Nikon唔得嘅，Nikon啲嘢出啲嘢越出越衰嘅。但係呢個鏡頭其實佢唔會話好自然就貴㗎啦。咁部機貴咗就會。大家好，我係 Philip，咁今日同大家咧又講下 Nikon 嘅一啲即係 DX 機嘅嘢啦。咁啊，開始片之前嘅 like、subscribe channel 啦，有咩意見下面留言俾我一齊傾下嘅。咁有咩可以想我講啦，想我試啦，想問啲問題都可以下面留言一齊傾下。咁啊，今日講翻啦，即係我哋點解會特登會講咧，即係 Nikon 嘅 APS-C 系列啦。咁其實由呢個 Z52開始之後咧。其實我見到都爭議都有嘅，即係雖然啦，即係部機我自己上手啦，或者好多朋友仔已經上手嘅話咧，其實都覺得部機係 OK 嘅。咁但係有啲人就會話啦，話我呃人啦，話我害新手啦。咁啊，我又唔知大家覺得點啊？即係希望即係大家如果有去試過機有意見嘅，都可以下面留言俾我聽下。咁啊，接受多啲意見都好嘅。咁啊。雖然啦，即係俾人咁講都係有啲難受嘅，咁但係咧，即係我都係講翻我自己感覺嘅啫。咁我自己覺得一個咁嘅價錢，一個咁嘅效能，咁啊絕對即係我覺得係 OK 嘅。咁啊講翻其實而家 Nikon 嗰個發展方向嘅話咧，其實你會見到佢好似最近又喺啲媒體訪問啦，又講呢個DX 機究竟係點樣情況咧？點解會即係大家都話啊？你以前部 D500好似即係好勁啊！大家好專業級嘅機，咁然後好多人都好中意你呢隻機喎。咁點解Z52又好似未係完全係取代嗰啲500嘅感覺咧？咁其實係嘅。咁佢喺個訪問入邊都有講過咧，一樣嘢就係話佢而家喺嗰個DX 嘅系列入邊咧，其實係想面對一班咧用緊呢個電話啦，用一啲小相機啦，咁然後佢哋有開始有要求啦，又想一啲認真少少或者好少少嘅拍攝嘅時候咧，佢就有部新嘅相機，咁就係呢一班嘅人群啦。咁如果你話即係佢話好 professional 嘅，咁其實佢雖然叫做 Z50，大家都知已經加入咗一個比較多 professional 功能落去，其實就好似對焦啊，佢用咗 XP7 啊，或者佢一啲即係鳥類對焦嘅話咧，其實都係一啲類似係專業嘅功能入去。咁但係你話佢完全係咪一個定位係叫做專業機？咁其實佢就未必係定位專業機，因為其實好似佢訪問入邊都話啦，即係佢係一個即係叫做面向緊一啲啱啱喺電話啦，或者係一啲細相機咧想升級嘅人群，想認真少少拍攝嘅一啲人群。咁其實我覺得係都啱嘅，因為其實佢而家叫做控制咗個定價唔係太高啦，但係個效能就應該都大家用上手嘅話都知道係唔會差。咁亦都控制個價格都係叫做合理啦。咁幾樣嘢之下咧，我覺得咧係所以都合理嘅。即係如果你話你好想要一部專業嘅機型，想要好似以前D500嗰種機型，唔知佢會唔會出？但係其實佢而家好明顯個重點重心而家其實依然咧都係講緊咧，即係呢個係即係入門級少少嘅，即係唔係以前 D500一嚟就係專業級機身，亦都唔係話一定係你哋專業攝影師或者係已經本身即係好專業嘅人要用呢部機。可能係最多係副機嘅啫，咁第一樣嘢都係一個即係佢哋而家嗰個定位嚟嘅。咁同大家繼續講另一個話題咧，就係佢嘅 DX 鏡頭。咁啊，大家都會話即係你用得即係 DX 機，咁你又亦都或者係叫做佢一推出叫做 Z50 DX 機啊。你話啲鏡頭嘅配套係點樣？咁大家知而家本身如果 Z mark 入邊佢 DX 鏡係佢 kit 嗰啲16-50啦，有支嘅即係佢都係 kit 嘅52-50啦，大家知道好中意嘅嗰支52-50啦。咁跟住就係有一支即係12-28 Ultra Wide 啦，我都係好中意用啦。咁另外就係佢有一支即係天涯鏡嘅18-140啦。咁當然當時我記得即係我拍條 review 片咧係有講過啲18-140咧係太貴嘅。咁而家當然個價錢叫相宜啲咧，我覺得 OK 啦。咁另外仲有啲 DX 嘅24-1.7啦，咁定焦啦。咁其實幾支鏡係咪夠咧？咁我覺得基本嘅焦距就夠咯。咁但係話你話夠唔夠完全好似之前咁樣
咁 F mount 嘅時候咁豐富，我覺得就係兩件事嚟嘅。即係始終你 F mount 已經本身發展咗一段時間啦，咁亦都係你 Z mount 叫做幾年時間啦，咁亦都係而家大家明顯係睇到大家對個 full frame 嘅需求同 APS-C 嘅需求係完全唔同嘅。因為你會見到而家各大廠商咧喺 APS-C 嘅市場度咧，大家都係會出 APS-C 機，但係鏡頭係唔係好豐富嘅。即係你可能你當你講而家講Sony 佢其實 APS-C 機佢係 keep 住有出嘅，但係呢個鏡頭其實佢唔會話好主力佢會出噶嘛。因為其實大家主力嘅市場都喺 full frame 嗰度。即係其實嗱好似 Canon 咁樣，Canon 最近又即係開放翻個 RF mount 啦，咁亦都係開始啦，即係有啲副廠嘅鏡頭出嚟啦。咁都係大家行嗰條路都好似嘅，即係佢會自己出鏡，亦都會出機，但係鏡頭你就可能唔會出咁多咯，可能真係靠地副廠咯。即係呢個冇辦法嘅，呢個因為個市場已經開始唔同啦。以前 APS-C 係佔好大部分嘅，而家其實大家見到大家如果買相機，其實full frame 係會比較多啲，即係起碼我自己圈子，可能我圈子唔夠大啦，即係我自己圈子係嘅。咁當然即係呢個世界global嚟講，即係全球嚟講，可能即係APS-C 都仲係好大市場，所以佢哋咪就要繼續出咯。咁另一樣嘢就係話啦，即係鏡頭。咁佢又冇限制嘅，咁你當然啦，即係你買一啲 full frame 嘅鏡頭，嗰個 APS-C 機，咁你係用唔晒、用唔足嘅。咁但係問題咧，又唔係用唔到啊，係咪先？咁你用到噶嘛？咁當然啦，即係用 full frame 嘅鏡頭係會比較貴啲啦，即係 DX 鏡始終係佢嗰個成像圈細啲，咁嗰個相對個成本 suppose 應該低啲嘅。應該係平啲嘅，咁變咗就係有啲人就會覺得即係我買 full frame 鏡咪唔抵咯，你應該要出多幾支 APS-C 鏡俾我先得嘅。咁理解嘅，我都理解呢個問題嘅。咁但係就係個事實就係而家個世界APS-C 個市場的而且確係萎縮，即係尤其是係 DC 以前係 DC 仔玩啦，跟住轉呢個。呢個單反相機啦，咁嗰一紮人其實而家都已經上晒去 full frame，亦都可能冇玩相機，有玩相機可能都已經上晒 full frame 嘅。咁你而家其實佢啲廠商個 target 就係主力就係做呢班即係 full frame 嘅市場啦。咁然後佢當然都要發展啲新嘅，即係例如好似頭先所講就係話啦，即係佢喺個 APS-C 市場咁點樣爭新客咧？就係一班好似用 CD 機啊。一啲用一啲DC 仔啊，有用電話啊，開始唔滿足啦，想買好啲啦嘅時候，咁其實呢一班人就係佢哋 target 嘅地方。咁亦都係部機本身唔係好貴就先可以咯。因為你一跳到即係咁講啊，即係你係大家可能會話喂，你部機點解唔加防震？我都覺得係嘅，即係我覺得你如果加防震就好嘅，但係當然係呢個我諗法啦，呢個係我有 budget 之下嘅諗法啦。咁但係如果有啲後生仔，有啲即係啱啱想試下玩相機嘅，咁其實你部機點勁都好啦，其實都係個 spec，佢哋都唔會明有幾勁。即係我呢個防震有咩分別咧？我鏡身同機身防震同電子防震有咩分別咧？即係你唔好話新手，即係我連一般攝影友都未必一定個個知道。咁所以就話喺呢個情況之下，如果你夾硬要推一部好貴好勁嘅 APS-C 機。咁你個市場支持到賣個機，賣唔到你大鑊噶喎！你啲料又擺咗喺度噶咯，你又要可能有機會就食死貨噶咯，係咪先？咁你好大件事嘅，對於呢間公司嘅發展嚟講，我知大家而家嗰個 budget 幾咁緊要，就係即係你要發展一部新嘅 full frame， 一部新嘅 APS-C， 其實個成本差唔多。即係你想出一部嗰啲錢攞嚟做一部 full frame， 然後賣到，而定係你想出一部APS-C 差唔多成本，但係賣唔到，係咁樣好簡單嘅啫。呢個道理其實就咁變咗就係我覺得當然啦，有廠商試過嘅，即係譬如Fujifilm，咁你富士當時叫做HS2S 啦，即係一啲用 CMOS 嘅機型，咁當時佢出2萬幾，哇係勁嘅，即係大家試佢，哇 APS-C 用呢個係快嘅，咁但係當然啦，即係佢富士個對焦嗰啲另外一個話題啦。咁但係佢當時用快嘅嘢、快嘅芯片、快嘅 CMOS，
係咯，咁自然就貴㗎啦。咁部機貴咗就會少人買㗎。咁富士係多人買嘅，但係你好明顯就係當佢最好賣嗰啲、最值錢嗰啲，其實都係講緊係幾千至萬零蚊嗰啲機型嘅。你一上到去2萬幾嗰啲咧，你一定係變咗落價。最後咪 XS2S 嗰啲咪落價咯，即係我最記得㗎，即係你2萬幾定價，然後你之後出翻嚟都係要落翻去，因為冇辦法個市場接受唔到嘅價錢，你就要落翻去。個個品牌都係，即係唔係話專登講富士，每一個品牌都有機會出咗啲機型個市場唔接受，即係可能你係真係部機好勁，即係咁講啊，好似763，即係講開遠啲，佢雖然係 full frame，但係就係佢出嚟，佢有相對嘅 video feature， 咁但係原來呢個市場對於 video feature， 喂，我情願部機平啲喎，你唔好俾咁多啦。咁然後咁佢唔會 cut 翻個 video 噶嘛，咁佢唯有部機咪有賺少啲賣平啲咯。咁呢個係個市場話俾佢聽，喂，你而家未係時候啊，即係你未係一個時候去主打個 video feature。咁就係呢啲都冇辦法嘅，即係唔同嘅公司都有試過一啲咁嘅情況嘅。即係其實好似你Canon 大家都有少少笑佢咪出貨 R100啊50，你唔好嚟，佢平佢賣到，咁就件事就完㗎啦。即係我哋有陣時啲發燒友自己去用啲 spec 啊，用自己用開嘅機去對比，咁你咪覺得唔好用差咯。但係其實呢個世界好大班人係講緊佢哋係好睇 budget，即係一啲譬如冇咁發，即係嗰啲叫咩咧？發展中國家啊，又或者成佢哋個 budget 相對其實唔會好似香港咁出新機要追，有咩功能我要追，我要買最勁，唔係嘅，佢哋嗰啲可能都係我最緊要有影過咯，我係一個相機有影到，咁所以就係唔同公司你會見到佢有唔同嘅策略去做呢啲嘢。咁你話相對喺Nikon 會唔會將來真係會出翻好似傳聞中有咩 Z70啊、Z90啊，其實 APS-C 咁我冇得講死，一定會定唔會啦。咁但係如果佢喺Nikon喺 Z 機系統入邊發展得好，亦都係有個穩定嘅增長，亦都係喺 APS-C， 大家亦都係會，即係我唔係叫大家支持啊，即係佢喺個市場度有人支持，有人買，咁自然佢就會開始有多啲資源搞噶啦，即係呢個好正常嘅事嚟嘅。鏡頭都係㗎，即係如果大家冇人買，機都冇人買嘅，你唔好話即係唔好話鏡，機都冇人買嘅時候，咁你間廠仲敢唔敢出咁多鏡頭俾你啊？即係唔會啊嘛。咁所以呢個係一啲商業嘅決策決定啦，咁亦都係好直接影響嘅。即係你盤數做唔到，你咪話生意賣唔到，搞唔掂你就搞唔掂㗎啦，係咪？你夾硬去出，咪即係夾硬蝕錢咯，係咪？你個成個市場，你個佔有啦，你個機嗰個賣嘅機嘅有幾多啦？咁其實佢有數據㗎嘛，有成㗎嘛。佢亦都係每一次出之前一定係會做晒啲調查，佢唔會傻啊嘛。係啊，佢講緊好大數，即係唔係我哋一般人可以即係考慮得到嘅數字嚟嘅。咁所以就即係呢度係一個少少對一個 APS-C 或者係一啲 Nikon 出 APS-C 嘅啲分享啦。咁你話即係傳聞中2025年會唔會有新嘅 APS-C 唔知，但係我覺得大家唔需要太過擔心嘅。即係我覺得如果佢啲嘢好嘅，大家見到睇到試到，咁亦都大家其實會幫，即係你當大家買嘅時候唔係賺錢嘅，即係你會用嘅時候其實都係幫緊成個品牌。叫做即係散發出呢個品牌嘅嘢其實而家 OK 嘅咁樣咯，即係唔係話幫佢賣廣告，不過就我覺得係咁咯，即係佢啲嘢唔得嘅，即係譬如我當嗰啲咁講啊，即係 Nikon 唔得嘅，Nikon 啲嘢出啲嘢越出越衰嘅，咁大家唔買咁佢自然就會死。即係我就算點講點所謂點吹或者點樣出片都好，其實唔會有咩大影響，因為實際用嘅係你哋，即係鏡頭前面大家睇到嘅你哋。咁你哋先係俾錢嗰個嚟嘅，即係如果我講完，我最多好即係我講衰啲係講你哋就呃你一次好冇？咁但係一次兩次好未？咁但係大家最後試到嘅時候，就會知道係真定假，即係等呢啲人話我去呃人咁樣，我係其實有乜需要呃唔呃人啫？我自己本身我感覺就係咁話俾大家聽，咁但係希望大家我每一次都係咁講，都希望大家自己去感受下，自己感受下。因為用嘅係自己，唔係人哋，係啦。咁今日咧就沉氣咗少少，但係希望大家會即係繼續支持我呢啲
叫做傾偈類型嘅片啦，唔係次次都 review 啦。咁我哋下次再揾其他嘅即係主題啦，同大家傾下啦。咁啊，希望多啲唔同類型嘅片同大家傾下。咁啊，有咩意見下面留言俾我啦。我哋下一次再同大家傾過，拜拜。